我係賽馬冠軍，繼續係早晨玩呢個叫做《Hungry Game》嘅22集。繼續今集又同一位觀眾，我要揭曉啦！1、2、3，繼續係 Juno 啊！上集觀眾唔係 YouTuber，今晚上集佢死咗，好遺憾啦。所以今集一定要同佢入到總決賽，同埋攞第一、第二名，就可以入去啦。呢個場好少人，入咗啦。我仲有2分鐘啊！2分10幾秒。咦，有條友想同你添啊，好似。邊個？唔係冇嘢，唔係3個人對戰係嘛？3個人對戰，一殺咗佢。好好玩喎！又入到一個。2個。哇，多咗啦！所以凡事唔可以睇最前。哇！依家越嚟越多人入啦。睇下見唔見到我個 friend 先。有7個。如果觀眾喺打 Minecraft game 嗰時咧，見到早晨有個租，然後後面又係數目字嘅，或者係 Juno 後面都係數目字嘅，好似見到佢咁，你就可以同我哋添。就打我哋全，你打啲秘技，你打啲暗號我先知，唔係我照殺你。係啦，要打啲秘技咯。我依家講啲秘技都俾觀眾知道。第一個你要打嘅秘技就係 I am 周身添，係啊，唔係係打周身添，因為打唔到中文，係唔係租添，唔係平時啲人係租完之後全名添，租然後加唔係租添2個添，係啊。雙添，即係代表2個添，即係代表你睇過我哋啲片，1個添就我會打係咪拍緊片嘅？如果你見到我嘅話，係啦。我仲有3秒。係啦，如果你拍片嗰時見到我，唔係，如果我喺我哋拍片嗰時見到我，你就會上 YouTube。如果我玩緊嗰時咧，我唔係拍緊 YouTube 咧，我就會即係第2場就會拍翻 YouTube 噶啦，先要俾你唱啦。開始啦，唔講啦。好暗啊呢度，上次我喺度整緊，但係整得耐啊。搵個聲咯，係要。我都係。喺邊？夾嘢。早晨，見到邊度？跟我，我木。我打得人啊，今劍真係打得人。好啊，添啊！驚你啦！勁啊！食啲牛肉先。我有多條褲喎，俾你啊！咩啊？鐵，喂，邊嚟？我送條鐵底褲俾你。我冇電添。你有電？喂，掉咗啦！攬丑，攞把石嘅彈跳機，我哋過去對一對先啦。哇！執雞準備。咗一件。我仲有一件。我打錯。係咁打我啊你？唔係打你，因為你同佢裝係一樣嘅，唔係單個頭，我可以勁過你。哇！有 diamond 好似，我執到。冇。有啊，我執到啊。而家再得啦。OK 嘅。有石斧，有食物。咁，哇！我又多一把鐵斧喎，俾你啊 ，Juno。攞翻個Juno。有個對手，我對下佢先。等先。唔好俾你幫我 Juno 啊！你
又懟冧一個。喺邊啊你？你係俾翻條鐵褲我啊？好似係。我用個靚嘢同你換。我俾個鐵褲你啊，我哋兩把。喂，你邊啊？我又係做緊鐵褲喎，原來我兩。吓！喂，過嚟。你唔係鐵褲喎。我睇緊你着金褲嘅啫喎。有冇血啊你？好嘢。睇你今場應該贏啊。係咯。哇！4個人喺附近咋？睇下上邊。幾分鐘啊依家？哇！5分鐘，我以為重複上。有3人俾我啊。OK。3粒。你3粒咋？係啊。OK。有木啊？條？有，你整啊？我一條啫喎。冇所謂啊。我俾咗。我估啦，好似。係咯。咦，我條鐵褲都係冇咗喎。係咪着緊噶？我冇嗰條金褲咯。我冇咗條鐵褲大佬。但我見到你着緊嘅得啦。係咩？嚇，鎖鏈褲嚟喎。我見到你着住。係算。可能得個樣。我爭咗。已經冇力嘅。但係冇好似以前咁咯。以前咧着裝又走佬，着裝又彈機。係啊，一着裝就彈機。然之後打人，然之後一衝落嚟都彈機。哦，重複。重複啊！我見到有條友喺隔離好似。唔係啊，係真係有條友隔離。我有木條俾你。我冇啊，有冇一條木條你？有3個木條。我俾佢。就等刀神大顯身手。有兩個。我整翻一鐵。OK。鐵劍先。佢做咩啊？見到我哋更勁唔敢過嚟啊！喂，你打緊啊？我打緊。我收緊一個。嚇！佢驚我。驚啊！我追第二個。有冇戴文？冇。我殺咗嗰條友就咩噶咯喎，得翻我哋2個啫喎。死鬥咯！今場俾你贏咯。因為我拍片。我見到條友喺邊，我懟佢先。我哋包抄。出緊嚟。小心，我包抄佢。入緊路，好近。哇！俾人燒過，黐線。係放火。喂，條友喺邊啊？喂，條友喺我個燒佢。仲有冇火條友？佢自己好似着火。你有冇燒着啊？冇啊。冇燒着真係。一見到佢着喺度。哇！打唔咗。對唔住 OK 啦。你邊啊？不過我換翻啲裝先。呢個角度。準備一下各位。好暗啊！死佢嘅時候，我出去用下暗殺。唔好啦。喂，我執緊裝。喂，搵到正嘢。仲有鐵頭。唔好啦，我想慢慢嚟啊！我又搵到。死鬥鐵裝。冇噶啦，贏咗噶啦。哇，2粒diamond，我出去先。鐵裝，你贏打金鋪。嚇！我想贏啲啊嘛。咦？我要整鐵diamond啊！點上翻去啊？唔知啊。好似呢個。哦，記得呢度。記得先。但係我記得放咗。啊，係啊，有冇夠時間啊？夠時間，仲有2分鐘好似。係2分鐘，目前係2分鐘。咦？呢度唔係傷噶喎，呢度好傷噶，呢個地方超傷。喂，1分鐘咋？我要攞鑽石啊！點出去啊？得翻我同你啊！喂，你都冇。冇所謂。
我2粒喎，大佬，唔識出去。我識出去。夠時間。唉，我都搶點啊！快啲啊！冇得買夠鐘。冇甩機啦。靚波。嗱，喂，又打我。嗱，等準備好先對決。你啊，好。未得。俾少少食物我啊。好啊。食物。一啲就得噶啦。夠我食啊。夠你食。因為一滴血啫嘛 ，OK。好，但係準備水豆未？準備。好，3、2、1，開始。耶！鐵嘢靚波，最強一戰。第一、第二攞晒。哇！僵屍啊！僵屍打啦！1分鐘。睇下你打唔打到？我唔知點解設鐵裝人哋都打，然後打我噶。唔係我打唔到你，同你同場打唔到你，睇下打唔到你。你冇俾人打啊！你會上次俾人打死啊！係啊。唔知點解喎，贏咗然之後俾人係咁嘔。咁今集係咁多，下集再見，拜拜！如果中意，俾我 like、訂閱、收藏，同埋訂閱豬肉，拜拜。